俾佢哋讀啊，講下先。你哋自己三個一組，係啊，你唔係佢哋嗌緊我哋個名，佢哋嗌緊。家樂今日拎住個袋啊，孭住過去啊！我都帶咗啲好朋友嚟同大家見面。Hello， 各位哥哥姐姐，好啊！係，哥哥姐姐係咪啊？鄧兆尊 ，OK， 吳家樂，搞咁耐㗎，我哋呢啲即刻攞出嚟啦，又要睇電話先。誒，莫說青山多障，知唔知咩歌？知唔知咩歌？我發現過了今天，再有一天，仲有幾個10年，願望係話變就變，如伏在牛場前面。直情感，眼跟我騰。咩歌？真係真高呀！我愛有個身，我愛你有。你個個都識唱，但係唔知咩名。聽住，大踏步神情確威武，小子大名路寶，人人皆知道。氹到啲老人家開心啊，氹到佢哋樣樣嘢都快樂咧，咁係我哋做晚輩要做嘅事，所以我哋今日好開心，係啊！我估唔到你唱歌都幾勁喎嚇！我估唔到你咁出力啫，你望一望佢件衫，晒汗啊！佢件衫濕到透。小朋友咁樣，盡情玩咧就會全個身濕晒嘅，兆尊都好盡情嘅，你見佢都濕晒㗎後邊。我內濕係。好多謝啦，思豪帶咗我哋嘅成班團隊過嚟啦，同老人家咧歡聚咗一個鐘頭嘅開心。成個鐘啊，玩到好開心，好開心，係我哋晚輩應該做嘅嘢嚟嘅。係。我就覺得開心就係我哋今日都好齊人啊，好齊人差唔多出動咗90%嘅員工出嚟同大家一齊玩下，希望可以多啲嘅機會啊，唔好淨係中秋啊，係啦。我哋個每個月都有㗎，我哋每個月都有㗎，我哋個個月都有㗎，我哋每個月都有㗎，有派飯啦，探訪老人家咩都有㗎。係你1年1次咋，我哋探飯啦，新年都會有。頭先嗰啲 cut 咗佢。我哋有搬棺材啦，嗰啲所有嗰啲。阿謝信係。點解唔嗌我嘅？我都有成日去㗎。喂，好明顯我同你係俾人哋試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哋新成員冇辦法啦，嚟緊嘅我哋會逐個參加㗎啦。以後每次都去咁。參與多啲。每次都去我唔敢應承，你叫我哋盡量去。OK，希望大家開心啲。係，多謝晒大家嗱，記住啊，睇完你呢段片咧，身邊嘅老人家多啲打個電話俾佢，同埋佢哋需要嘅嘢好少嘅啫，一個月餅或者一個水果，佢已經好開心啦。我哋盡力做啦，好嘛？咁我快啲打俾身邊嘅梁師傅先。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！